今集落重本帶我阿爸媽去食神級叉燒飯298蚊，同埋乾炒和牛河，點知佢哋嘅反應係，即係唔係想象中，即係如果咁貴。除咗呢兩個主菜，我哋仲試咗而家好出名嘅北海道吉士撻，好多人慕名而來11點就喺度排隊買，到底呢個撻值唔值98蚊，同埋咁早嚟排隊呢？今集即將揭曉。我係車你好玩嘅 Myra， 今集咧就輪到咧我阿爸咧車我同我媽去玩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將架車咧泊咗喺 K11 Musea Shell 嘅呢一個充電站度，因為其實我爸媽佢哋咧係揸 Tesla Model 3嘅，咁佢哋架車咧係2020年買嘅，冇記錯嘅話咧呢一架咧仲係美國製嘅 Long Range 版嘅 Model 3嚟嘅，咁佢哋都 keep 住揸咗5-6年㗎啦呢一架車。咁今次咧我就同佢哋咧諗住去隔離 Rosewood 嗰度食神級叉燒飯。咁就順便將架車咧就泊過嚟 Shell K11 Musea 呢一邊度叉電啦。因為 Rosewood 個泊車優惠咧係要800蚊咧先可以免費泊2個鐘嘅。咁我就諗緊可能我哋幾個人都未必食到800蚊，咁就順便將架車揸過嚟隔離 K11 Musea 呢度，有個好靚嘅充電場地可以充電，同時又可以喺隔離食嘢啦。呢個商場將電車充電站集中喺 B4 呢一層，落到嚟好快就揾到 Shell Recharge 嘅充電站。Shell 嘅好處就係全部充電樁都有充電線，咁就唔使用自己條線，又唔使將條線擺落地下咁污糟。插好充電線之後，我哋就 scan QR code 揀 plan 同埋俾錢。而家 Moss 同 Shell 咧做緊個優惠咧，就係大家只要叉電咧叉到去100蚊嘅話咧，跟住連呢個 Moss 嘅信用卡咧就可以有20蚊嘅現金回贈。首先我哋喺 Moss 個 app 度登記翻呢一個優惠，入咗個 app 之後見到呢個優惠就撳入嚟，拉到最底咧就有立即登記，就可以用到啱啱講嘅叉電滿100蚊就可以有20蚊嘅現金獎賞優惠。每個印花就代表你有20蚊嘅現金回贈。咁我今次叉完電之後，本身銀色個位就變咗做金色，代表我已經賺咗1個現金獎賞。擺低部車喺度叉電，跟住就可以直接搭呢一部 lift 上去 Rosewood 酒店。我哋今次去嘅餐廳就係位於2樓嘅 Host Cafe 桂麗冰室。咁今次平日過嚟餐廳入邊都唔算好多人，坐得幾舒服。咁我哋而家就坐低咗喺桂麗冰室，咁應該就會嗌佢最出名嘅神級叉燒飯298蚊，到底有幾犀利呢？咁另外呢，我今日呢仲有個好想試呢，就係佢哋呢排好出名嘅有一個吉士撻。拎下先，哇，勁重手拎上手。個皮超脆超香，牛油味，然後佢入邊個 cream 咧係有好香嘅雲呢拿香味喺入邊噶，同埋佢個 cream 咧勁厚實咯，每一啖咧好似食緊雪糕咁樣嘅質地。想食呢個撻要早啲嚟買，我哋嗰日食完之後走嗰陣時咧，呢個撻已經賣晒。咁啱咧就我用我嘅 Moss 信用卡啦，同埋我 Shell Recharge 嘅戶口咧，幫我阿爸架電車咧叉電嘅。咁而家就諗住幫我爸佢開翻張佢自己嘅 Moss 信用卡。咁之後咧，就算冇我喺度嘅話咧，佢都可以咧揸架車去 Shell Recharge 嘅地方度用 Moss 信用卡叉電咧，都可以享有嗰個5次20蚊 total 100蚊嘅優惠。咁而且咧，因為我爸之前咧未單過 Shell Recharge， 咁而家本身 Shell Recharge 咧都有5張咧20蚊嘅迎新 coupon 嘅。咁呢個20蚊嘅迎新 coupon 同埋 Moss 嗰個20蚊嘅現金回贈優惠咧，呢個優惠咧可以疊加一齊用嘅。咁我意思咧，即係只要你最少叉夠120蚊嘅話咧，就可以減20蚊，再減20蚊，即係80蚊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叉到120蚊嘅電啦。咁咧又用 Moss 個優惠啦，再加 Shell Recharge 嘅迎新優惠，咁樣充電咧就係最抵噶啦。咁我而家就幫佢開一開 Moss 個戶口先。開戶手續簡單，叉燒飯仲未送到，已經開好咗。咁一開始就入少少個人資料嘅，例如電話同電郵，之後你就會收到一個驗證碼，收到驗證碼之後咧就可以幫你呢個戶口咧 set 翻個密碼，之後就係影翻個身份證，同埋再做個入面驗證，咁個信用卡已經開好啦。萬眾期待嘅叉燒飯同牛河終於要出場啦！等陣先，呢個碗同埋呢個台好似襯唔起佢神級嘅地位，等我換個背景俾佢先，再加翻啲音效，有冇神級嘅感覺呢？留言話俾我知。
呢個神級叉燒飯嘅介紹係日本有機煎蛋、山形大米葱油飯配古方秘製陳年醬油。等我試下你咩料先。佢個飯 OK 咯，一粒粒，服服地。估唔到呢架直升機一次過裝晒我哋3個人。我 expectation 太高啦。我覺得有間我食開嘅叉燒飯啲叉燒仲好味。佢除咗個叉燒麻麻地之外，佢連上面嘅油菜都煮得麻麻地。我覺得酒店298蚊嚟講，呢個油菜應該要望落去有啲光澤，而唔係烚到好似老得滯咁樣。唔知條片出街會唔會俾人鬧，但係真係麻麻地。跟住試埋個乾炒和牛河220蚊。我覺得佢個炒河 OK 嘅，個味同個河粉都幾煙韌。個和牛個牛肉都係好食嘅，腍身嘅，但係唔似和牛咯，似比較靚啲嘅牛肉片，即係唔係急凍牛肉片咯。個牛肉應該都有啲嘢揦過佢，係食落去好滑嘅嗰個感覺係。咁我有樣嘢比較唔係好接受到嘅係喺酒店食呢一個乾炒牛河220蚊嘅定位，佢揀嘅芽菜竟然冇搣走後邊尾嗰一橛。呢個芽菜望落去又唔係好精神，好似有啲中上價位嘅茶記仲做得好過佢咁。即係唔係想像中咁好食啦，我覺得。即係如果咁貴，佢叉燒好似飲整咗啲粉去整啊，食落去有啲粉嘅感覺。即係唔係想像中咁好食啦，我覺得。幾百蚊好貴喎。咁好食你覺得？一般般咯。我媽話呢個叉燒飯得啲白飯係幾好食，但係佢冇可能200幾蚊嚟食個白飯。呢餐飯我係真金白銀俾錢嘅，諗住帶阿爸媽嚟食啲好嘢，點知一齊上咗直升機服到爆。我哋就食咗個空虛，但係好彩架車有插滿電又食飽，咁我哋而家就揸車翻屋企啦。食完服服地嘅神級叉燒飯，準備翻屋企啦。但係佢嗰個北海道吉士塔係 OK 值得食嘅。我會建議大家用叉電嘅時間上嚟呢一度買個外賣，因為佢吉士塔唔係屬於餐廳部分。如果坐低堂食嘅話，仲要另外再收加1，咁就冇咁抵。最抵嘅方法就係買外賣，然後翻屋企慢慢食。咁今集我哋車你去食呢，就係咁多啦，拜拜。